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ynthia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去到大嶼山去行彌勒山同埋鳳凰山。勁大霧咯，係唔知上到山會唔會係乜都睇唔到啊？我諗都係。咁今日呢，就行大嶼山啦，咁就諗住行呢個彌勒山，同埋睇下行唔行到夠時間，行到鳳凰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向呢個彌勒山出發。咁我哋就沿住寶蓮寺嘅方向行啦，之後就會見到心經簡林嘅牌，向呢邊方向行就啱噶啦。咁見到呢個牌呢，我哋就向左手邊行。咁佢都有一啲好清晰嘅指示牌，指示牌上面寫咗彌勒山郊遊徑嘅。彌勒山呢，就係香港第8座高嘅山峰，咁佢就係高海拔751米，位於昂坪以北嘅地方。山頂係可以見到鳳凰山、昂坪同埋機場。秋天嘅山頭仲會滿布芒草。如果覺得大東山行到冇新意，可以不妨嚟呢邊行下。咁去到呢度呢，左邊就有個牌寫住彌勒山郊遊徑啦。咁我哋就行呢邊啦。咁好彩今日都算好啦，個天陰陰地啦。因為呢，睇新聞報告呢，佢係話28度，我仲諗住熱死。好彩佢係陰天有霧，不過佢好似黑黑地，希望唔會落雨。咁啱啱開始都係啲樓梯。咁你行咗一陣就會見到有條分岔路嘅，咁我哋行左手邊呢個，佢有幾條路上山。原來咧開頭都已經有條路可以直接上山，咁我就 miss 咗。好啦，就喺呢度。大家留心聽下，無啦啦有啲佛經聲，嚇一嚇窒咗我，自己一個行都真係有少少驚。去到呢個位呢，就有個台就可以望到大佛啦。但係呢個位呢，頭先爭啲人 miss 咗條路啊。咁喺呢個位呢，佢有呢度就直行啦。呢一度呢，先至係上彌勒山嘅。咁佢呢，就有個絲帶綁住咗，都可以望到啦。咁但係都要小心啲，就唔好行咁快。我就喺呢度上啦。咁呢，上山呢，都係一路呢啲山路嚟嘅。咁但係呢，都好清晰得條嘅啫。去到呢度，我哋就行左手邊，然之後你再望向右邊呢，就會有絲帶綁住。我哋跟返呢一個方向行，咁就啱啦。哇！我想講上山呢條路呢，都係有啲斜，加上呢，雖然陰天，但係都有太陽，好鬼熱咯。咁呢個時間呢，霧都唔算太大，都仲可以見到啲風景。其實呢，啱先有2條路揀嘅，咁我見右邊條路好似要行遠啲，咁我就揀左邊條路啦。但係呢，原來要行條咁斜嘅先上到頂度。如果大家行嘅話，可以揀翻右邊，我諗應該可能會遠啲。
幾經辛苦，終於都上到去山頂啦，但係呢係完全一啲嘢都睇唔到。咁其實咧係呢度啦，佢就係纜車啦，纜車嚟嘅。咁之後呢度咧其實係大佛嚟嘅，不過佢已經睇唔到啦。我上到嚟山頂啦，但係咧真係太大風，乜都睇唔到。哎呀，佢而家散咗啦，散咗啦，散咗啦！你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而家啲雲散咗，好大霧啊，好大風啊，乜都睇唔到啊！呢一張冇啲風，冇咁大風啦。哇！我想講頭先真係勁恐怖咯，因為佢咧上嚟原來係有兩邊分岔路嘅，咁一邊咧長啲啦，一邊就短啲嘅。咁我咧就諗住貪快就揀一條短啲嗰度行咯。我原來咧斜都唔講啦，之後咧係冇好似即係你一定要係用手好似爬石咁樣上去咯，之後又要勁高，咁我又畏高啦，之後係超驚，我想成件事。我而家走啦，就行另一邊路，就唔會行翻嗰度，呢度就可以直接落翻昂坪嘅，就係喺標高柱行翻去呢一邊咧，就可以落翻去昂坪嗰度啦。真係好大霧，我想講，但係呢邊啲路咧落山係好落好多嘅。咁呢條呢，我諗就係比較簡單嘅嗰一條路。揀翻條，佢頭先又係有兩條路可以落到去，但係都係揀翻條大路啲嘅，想經歷生死嘅人。唉，呢條路。啲草有啲棘啊，小心啲要行嘅時候。唉，唔排住危險啊，因為就行翻去呢邊落啦，又係有絲帶。好啦，準備3、2、1，速遞。之後一路落呢，就好快會落返去大佛嗰個位啦。好啦，之後又落返嚟呢度啦。咁呢，我就諗住去返大佛嗰邊呢，食碗豆腐花先至再去鳳凰山。好啦，咁我行完嚟啦，應該都會行埋鳳凰山。嗱，食碗豆腐花先。咁佢嘅路牌都有好清晰咁寫住去鳳凰山嘅方向。我哋呢又係返啱啱嗰個牌。今次就行右邊啦，就上鳳凰山啦。上次好似都係喺呢邊落嚟，今次我哋應該會喺八公坳嗰邊走。咁呢，我哋就係心經簡林去上鳳凰山。唉，有時候放假自己一個行山其實都好舒服，靜靜地。不過依然都係好大霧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行入去呢個鳳凰山啦。唉，我冇記錯呢邊樓梯好大級咯，上次落到我就係死咁啊！好，呢度八公坳經鳳凰山。呢有排4.5公里，
呢度上去呢，一路都係啲大級嘅樓梯。依家行咗1/3多少少，唉，佢呢啲樓梯真係好大級，所以呢就好攰，死咗啦行到。呢家呢就行到鳳凰山嘅中間啦。咁上面呢就好大風同好大霧啦。其實呢，我自己一個係唔係好敢上去嘅。咁好彩啦，就隔離有個男人啦，我就問佢係咪上鳳凰山。咁佢話係，我就同佢一齊上山啦。望返落後面呢，真係完全係睇唔到後面係咩路。全部都係霧，快啲上去，落返去就走啦，真係。我就係跟住呢一個人上去啦。耶！我終於自己一個完成咗上鳳凰山啦。但係上到嚟山頂，除咗霧同埋感受到風，乜嘢都睇唔到，所以影完幾張相我就好快咁走咗了。咁之後見到8公坳呢個牌呢，一路落去就啱啦。好啦，俾大家感受下究竟有幾咁大風。癲婆變咗，見唔見到？唔知吹到想點？好，而家陣風過咗。好啦，翻嚟收機，我哋下先再講。咁因為沿途呢，佢都係呢一啲路嚟嘅，同埋加上有大霧大風啦，我都冇特別拎個相機出嚟再影。咁其實一路沿住呢，佢都有牌指示啦，直落到尾就有個巴士站可以搭返車去東涌市中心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嘅話，麻煩 like 同 share，仲有 follow 我啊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